我哋呢種年紀戴乜嘢類型嘅翡翠手鐲會比較合適呢？呢一批料呢係我工廠切出嚟噶，已經切長咗噶啦，剩低呢部分呢我就攞出嚟放漏，得幾條，但係漣漪淨係放漏俾經常點讚嘅姊妹喎，俾你哋欣賞下先啦。呢手飄花手鐲，種水膠潤如芝，自然光下都可以透手影，飄花都幾靈動，毛坯狀態下望落去有啲浮面，但係佢加工出嚟之後絕對驚艷。我而家就加工一條成品出嚟，俾你哋睇下品質先啦。黑色肌膚給他的意義。經過加工之後，飄花一啲都唔雜亂，更加靈動啦，好似一幅水墨山水畫咁，特別有意境，種水更加膠潤透亮。呢種手鐲戴上手，成個人都變得貴氣十足。想買一條作為傳承嘅，就留個圈口俾我啦。